哇！你有冇搞錯啊？做咩掉晒我啲菜心頭啫？中間都空心啦，仲要得嘅咩？呢啲連州菜心係咁噶，打傷之後啊，佢上咗糖先會空心噶。咁樣食起身啊，先又爽又甜噶。我見隔離啲阿姨啊，就咁直接生食都得喎。係咪㗎？我真係好甜喎，啊，真係好脆喎！又爽又脆又甜喎。如果攞啲豬油啊，或者啊連州嗰啲臘肉嚟炒啊，仲正啊！今日嚟到連州啊，菜心種植示範基地，呢度咧種咗5000畝嘅連州菜心。八姑嚟到呢度啊，同大家驗一驗貨。阿叔，你種菜心種咗幾多年啊？就30幾年啦，哇！你啲菜咁靚啊，有冇打農藥㗎？唔使打農藥噶，因為我呢邊咧晝夜溫差大，之後就打傷啊，加上我哋呢邊環境好，所以啲菜種出嚟一條蟲冇得噶。啊，你完全可以放心食，鮮甜無渣，從頭到尾都可以食噶。依家各大超市、前大媽、深圳、東莞、鋪婆都要我啲菜。一睇都有食用啦。係啊，真攞一片嘅。呢個阿叔啊，已經種咗30幾年嘅菜噶啦。一同佢講起菜心啊，一匹布咁長。總結嚟講咧，呢度係山清水秀吓，冇工廠嘅污染，而且咧淋嘅都係山泉水，施嘅都係花生菇，冇打嗰啲咩農藥啊，所以咪可以生食咯。嗱，呢個菜咧，你雖然睇佢咁大條喎，好多人咧話要搣咗呢啲係唔使噶吓，由頭到尾都可以食嘅。咁個頭咧，我哋先將佢斜刀切。炒菜心咧最好配啲肥臘肉，夠油啊，啲菜心更加甜啊！嗱，呢啲咪廣州親戚咯，又食又拎啊！唉，咁你咧？我要攞俾外母噶嘛。跟住八姑揀好食又有益，